因係糯米本身咧，佢會令到你嗰啲關節有啲肌肉有黏連嘅反應出咗嚟，所以咧會容易啲骨痛。咁但係過節又好想食粽喎，點算咧？有辦法嘅。咁而家咧其實市場上面有一種米叫做梗米，木字邊一個羹嗰個係啦，叫梗米。梗米其實係東北大米嘅一個品種嚟嘅，佢嗰個質地嘅黏度咧同糯米有啲似。所以佢可以攞嚟替代糯米，做法係一樣，浸過嘢，然後咧隔咗水撈鹽，即係同糯米嘅處理方法一樣。但係因為佢唔係糯米，所以佢冇呢個令到筋骨痛嘅情況發生。咁你可以用梗米嚟到代替糯米，咁一樣咧都可以有種食。個分別只係咧，因為糯米有一啲獨特嘅香味，佢就冇咗，就咁解嘅啫。好啦，呢個第一個。第二個就係如果糖尿病嘅朋友，有啲糖尿病喎，唔好食咁多呢啲米飯嘅嘢喎，咁你就可以咧喺你個糯米嗰度咧，你可以加嘢落去，令到佢個升糖指數減低。例如你可以加啲，譬如加啲小米啊，而家係咪咧加小米落去一齊包嘅？咁佢嗰個澱粉量就會減低咗啦。或者咧，你可以除咗加小米，可唔可以加藜麥啊？都可以喎，你可以加啲呢啲落去。藜麥亦都係佢嗰個澱粉量、升糖指數好低，同埋佢嘅纖維量比較高，咁你就可以加落去一齊包，咁減低咗嗰個澱粉嘅吸收。呢個係第一個。第二個咧就係食粽之前咧食啲蔬菜，食啲蔬菜先食。點解咧？因為蔬菜嘅水溶性纖維喺我哋個胃嗰度咧，佢會造成一個阻隔嘅作用，令到嗰個澱粉冇咁快吸收，令到個血糖升得慢啲。咁但係始終嚟講啦，如果有糖尿病嘅問題啊，有筋骨痛嘅問題咧，糯米粽呢個咧就要即係適量去食啦，即係唔好搏命啦。咁係啊，真係唔好搏命。我聽過有啲人咧搏命停唔到，咁你明明一個人食一個咁點啊？4個人分咯，係咪？食少少過下口癮啦，起碼都有得食啊，係咪？咁樣我諗下仲有咩要提醒大家先。好啦，第二樣嘢咧就係如果你買唔到呢，因為呢啲新鮮粽葉咧就而家嗰個處理技術先進咗，所以有呢啲新鮮嘅粽葉出咗嚟。咁佢係真空包裝咗，咁翻嚟洗乾淨就用得啦。咁冇喎，正話阿 Vian 都提過大家啦。我哋喺街市最容易買到嗰啲係咪乾嘅粽葉啊？乾嗰啲粽葉咧，你就要浸水洗乾淨，跟住要煮一煮佢，咁佢先會容易包嘅。如果唔係，佢會好容易脆裂，咁你就包唔到㗎啦。OK， 鹹水草亦都係鹹水草咧，用熱水渌一渌佢咧，佢個黏韌度會好啲，就冇咁容易斷，冇咁脆，同埋軟身咗你就容易操作。實在搞唔掂，棉繩都得嘅，用棉繩嚟到代替鹹水草都得嘅。不過我想講俾大家聽，好神奇嘅就係，因為竹葉加埋鹹水草，你一齊去煮，鹹水草係咪有味啊？有鹹水草嘅味啊，竹葉有竹葉嘅味啊，佢煮出嚟嗰個粽嘅味道就係唔一樣，係就同棉繩係唔一樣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咧，即係大家能夠用到尼龍草，即係用到呢個鹹水草出嚟個效果係最好食嘅。